我都話電視冇得做啊，我講噶嘛。但係佢入去唔係因為電視冇得做而入啊嘛，大家都知道入去想做乜啦。佢入去就想炒余榮山啫嘛，佢入去唔係想做嘢啊嘛。你哋要我講真話咪講真話你聽咯。OK， 好啦，拜拜。嚇？聽唔到你講乜？好嘈啊！咩啊？點解要炒余永山？因為舊時東方魅力余永山係打佢工啊嘛，入咗去 TVB 之後，余永山唔聽佢講嘛。你唔記得志偉入去同佢好大 conflict 咩？之前嗰陣時志偉冇事話噶嘛，唔簡單，唔簡單。咁你老細突然間做咗你伙計，即係定係話問嗰樣嘢啊？係咪？咁我哋伙計唔聽你講，你又做翻個老細，咪梗係炒咗佢啦，咁簡單啫嘛。你哋唔知咁解啫嘛 ，OK？ 要你講嘛？梗係啦，我出糧俾余榮山就係 TVB 噶嘛，我先係老細啊嘛，唔係 TVB 出糧俾余榮山㗎。當時